唔知大家有冇諗過，可以住我身後呢個劃時代建築風格，亦都同時兼備站上蓋、商場上蓋同埋校網34嘅特點呢？今日同大家睇天晒天。好，我哋今日同大家睇兩個單位啦。第一個單位就908尺，係一個3房加書房同埋姐姐套房嘅單位。咁喺我前邊呢個位置呢，係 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。咁主要都係用翻電磁爐，咁星盤都足夠擺到大煲嘅。咁見到呢，新鴻基收納量都非常之足夠嘅，設計非常之用心。咁旁邊有個燈飾櫃嘅開關掣啦，方便你放你嘅戰利品。咁嚟到露台位置，咁係一個正南嘅啟德市中心景觀，望返嚟客飯廳一個長直型嘅客廳啦。而3間睡房景觀呢，同客廳相約都係望返正南嘅景觀。嚟到客廁位置，都係大量石材為主，做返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嚟到主人房位置，咁景觀亦都係一個向南嘅景觀啦。咁目測呢個位置呢，未必做到三邊落床，但係可以挨住窗台呢，做翻個單邊都冇問題。而左手邊呢，預留咗個入場衣櫃位置，方便主人家整個入場櫃。咁嚟到套廁位置啦，一貫新鴻基大量雲石元素。咁呢個星盤呢，有少少似龍柏山嗰個感覺。咁同一個系列。咁儲物空間啊，都非常之足夠嘅。好，即刻接住同大家睇第二個單位。今日睇呢個單位呢，實用面積2230尺，咁係一個4房雙套單位嚟嘅。咁客廳呢，非常之實用，係一個 L 型開則。客廳闊呢，大概7.7米啦，而個深度大概都係7.7米嘅。老闆嘅大型家私啊，你中意嘅藝術品啊，都足夠位置俾你擺放嘅。景觀呢，就向南嘅啟德市中心景觀。咁我哋呢度呢，都有差唔多8到9人嘅，咁但係喺呢個客廳呢，都唔會覺得好逼傑。咁客廳旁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客廁位置啦，一貫新鴻基設計風格，大量嘅雲石素材。嚟到女士們最中意廚房，廚房以一個正方形開則啦，台面備餐區非常之足夠嘅，爐頭就有3個爐頭同埋電子爐頭，每日洗碗就係望緊呢個景觀。連接住廚房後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阿姨房，姐姐房嘅位置都有冷氣同埋有自己獨立廁所。我哋呢一個開則呢係4房2套，連埋工人套嘅。咁我哋先睇第一間套房啦。一間套房呢個深度大概3.6米左右，3邊落台足夠放到，可以當做長輩房。景觀一樣呢都係望翻啟德嘅市中心景觀啦。套廁位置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嚟到主人房位置，入到嚟最吸睛，相信係呢個 L 型落地採光窗。景觀一樣啦，都係望翻啟德嘅市中心景觀啦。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呢，望翻去九龍城嘅城市景。主人房嘅套廁位置有個浪漫鵝蛋型設計啦。咁仲有個俾女士們化妝嘅位置。雙星盤設計啦，亦都係豪宅嘅標配。咁呢個位置就獨立嘅辦公室啦，同埋獨立嘅淋浴間，大量雲石素材都係。另外呢一間第3間房呢，就係小朋友房啦。景觀呢個可以望翻去九龍城嘅市中心景觀。
咁啊擺位都非常之四正嘅。咁連接住後邊呢個位置呢，嗱原裝佢唔係套廁㗎，不過呢，假設你有需要嘅話呢，佢呢個可以當第3個套。最後睇埋第4間房，新鴻基已經開放預約現樓參觀。如果大家對天璽天想睇現場或者想了解價錢，歡迎 WhatsApp 查詢啦。拜拜。